咁於是講緊嗰樣嘢就係一樣唔存在或者唔知存唔存在嘅嘢，佢哋就好即係透過自己令到嗰樣嘢覺得存在，然之後去成為一個執行者，然之後喺裏邊獲得快感。本身呢個係一個咁嘅慾望結構嚟嘅。咁當然嗰個慾望結構點樣發生，即係可以再傾咧。即係其實同佢個所謂嘅 identity 或者主體性嘅建構上邊係有一啲關係嘅。咁呢個可以再講。咁所以我就分析咗呢一種咁嘅結構。咁於是咧出到嚟有啲乜嘢嘅 implication 咧？本身第一嘅就係咧，我呢一篇文都比較惡啲嘅嗰種攻擊，於是就攻擊緊嗰一樣嘢。講緊我唔係淨係所謂有宗教右派或者自由派嘅兩個嘅角力，而係所謂自由派或者係所謂我哋即係相對地婦運團體或者婦女團體，基本上我哋覺得相對地開放啲，都係反對宗教右派，例如某一啲嘅婦女團體，其實佢哋都會覺得明光社係對佢有壓迫，但係我會覺得呢一種咁嘅壓迫結構咧，本身可能係一啲所謂開明派裏邊咧，自己都有嘅。例如講緊嘅係，我哋好多時會相信緊就係性嘅表達。本身咧，亦都有一啲所謂自由派啲嘅，亦都會對性嘅表達有一啲嘅打壓嘅咁樣。咁而呢一種性嘅表達打壓，例如講緊之前即係有一啲嘅事件啦。例如森美小儀，佢哋話個性騷擾，最想性騷擾藝人嘅事件。咁有一啲嘅婦女團體，即係我哋會覺得比較本來係比較開明嘅，佢哋都同意去到做一個投訴，透過淫審機制去介入。咁另外有一啲再開明啲嘅叫做即係嘅組織咧，就反對呢一種咁嘅投訴介入嘅，就話婦人團體唔應該投訴介入，應該用另一啲方法，因為本身你用緊一個我哋都覺得唔係咁公義嘅機制去到搞呢啲嘢，而且係咪真係對個社會有用咧？有啲人就話基本上甚至係即係甚至有啲人淨係話森美佢教緊呢個嗰陣時係 part time 教緊中大嘅傳播學系咁樣噶嘛，咁跟住就話佢唔應該教。即係教壞學生，咁當然有另一聲音就話佢更加應該教，因為咧呢一樣嘢唔係絕對啱，即係有對錯喺裏邊。我哋都可能相信就係即係性騷擾，因為係一種暴力，咁我哋唔應該鼓吹嗰種性嘅暴力。但係會唔會佢透過呢個經驗佢衰過，跟住然之後可以有一個同學生更加深入嘅分享，即係原來傳媒人成日都錯㗎，我哋點認錯咧？或者係即係點樣去到改變咧？即係。其實往往最有問題嘅啫，我哋成日以為傳媒唔錯啊嘛，即係我哋成日以為傳媒唔錯，以為傳媒人係叻晒嗰下先至大件事，因為傳媒人唔係專家嚟嘅。講真，個個都做得記者嘅而家呢個咁嘅局面，你睇下無線嗰啲電視記者喺邊度？你唔係新聞系出嘅好多人，即係而且佢就算係佢做緊記者係新聞系出嚟，新聞系裏邊嘅訓練佢擺幾多喺個 practice 裏邊咧係好少㗎。佢個 practice 就係一個商業生產嘅 practice 嚟，所以即係我哋成日覺得傳媒人錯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樣。咁會唔會即係我哋講緊嘅係唔係用呢一種投訴嘅形式？點解咩用投訴嘅形式係唔好咧？如果我用嗰個理論框架去分析嘅時候，我就會發覺你咪又係。即係一個 sadism 嘅結構，即係人哋玩 SM 就開開心心就係點咧？一個願打一個願捱 OK 啊，但係而家一個願打，另一啲人唔願捱啊嘛。咁我哋會唔會用你呢個方法去到處理咗呢個問題，而唔係用一個即係將佢夾硬擺入一個 SM 嘅 situation 裏邊去處理咧？會唔會 invite 佢進行一啲討論咧？甚至係我最有即係最想騷擾即係性騷擾嘅女藝人，我哋會唔會再 repropose 過一個名俾佢話，例如我最有性幻想嘅性藝人，我最想同佢一夜情嘅性藝人等等。你話 promote 一夜情係另一件事，但係起碼唔係一種暴力啊嘛，係咪先？即係一種 mutual 嘅 agreement 啊嘛，呢一個係咁樣。即係會唔會我反 propose 一啲嘢去撩佢做一個對話 rather 定係擺翻佢落一個咁嘅 SM 嘅 situation 裏邊會更加好咧咁樣？咁另外就係即係我亦都睇到嘅就係嗰一種嘅問題就係咧，其實我哋往往好多時咧，就算所謂叫開放啲嘅組織咧，本身對於性嘅表達咧，其實佢哋都係有一種 SM 嘅結構，就係點咧？我會覺得啊，我哋最理想會一種好理想嘅即係性嘅表達結構，就係講緊即係雷康某一啲嘅婦運組織會覺得係啊。兩情相悅，兩個人係一個絕對平等嘅權力關係裏邊，去到發生性行為又好，談戀愛又好，等等等等。
但係性呢樣嘢又係好得意嘅，就係咧性即係一個最原始嘅慾望啊！如果我哋講緊喺精神分析裏邊咧，慾望其實係冇辦法完全能夠被理解，冇辦法完全能夠被去到即係喺文明裏邊去收納到，或者係會覺得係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好難嘅，因為佢嘅轉變實在太過多元化咁樣。咁而你講緊一套最理想嘅性嘅表達模式，其實呢一種咁嘅理想化咧，其實亦都係又係 set 咗另一啲 rules 裏邊去俾人跟。其實呢一種好難有一種完全絕對理想化嘅性表達嘅。所以我講緊嘅即係即如果係從精神分析嘅角度，我真係去理解我哋嘅慾望嘅時候咧，呢一種咁嘅理想化嘅表達咧，其實往往好多時咧，對於唔同嘅人咧，喺唔同嘅程度、唔同嘅時候咧，會造成一啲壓迫。我哋呢個時候覺得最理想，但係之後再發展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可能有一啲人會走出嚟，會覺得啊，其實我哋唔係想咁，所以嗰種你會發覺只有越嚟越多嘅性小眾出嚟嘅啫，即係就算越嚟越開放都，因為硬係點解咧？即係你睇翻性小眾嘅運動，可能開頭嘅時候會比較多就係同性戀嘅運動走咗出嚟，跟住同性戀嗰啲人就會話俾你聽，有啲人就會覺得啊，基本上同性戀佢哋最走出嚟嘅時候，佢就會話俾你聽啊，係一個即係啊，我哋都同大家一樣嘅啫，都同異性戀一樣嘅啫。咁樣，咁亦都只有慢慢亦都有啲人走出嚟就話，其實唔係㗎，我哋同性戀裏邊真係有啲人同異性戀唔同㗎，嗰個模式。我唔係即係有啲人可能我一對一，但係個問題係我唔一定係 enjoy 一對一嗰種模式嘅，即係嗰種講真異性戀都唔一定一對一啊。即係我哋歷史以嚟，我哋如果尊重歷史嘅話，從來異性戀好大部分時間都唔係一對一㗎啦，即係。我亦都可以生活到好開心㗎喎，唔通你話以前嗰啲三妻四妾係好唔道德咩？呢個唔係唔道德喎，喺嗰個時代係好道德嘅嘢嚟㗎喎。咁表示我哋人嘅慾望、家庭嘅結構其實好多模式嘅，即係而家亦你哋話聖經話一對一咩？聖經亦都裏邊有好多唔係一對一嘅故事㗎啦，只不過係文化同埋即係如果我哋呢一個 context 裏邊呢個文化裏邊就係可能會唔會係嗰種唔係一對一嘅模式？10對10咁樣，嗰10個人其實都係 agree 嘅，咁你又可以話得佢啲咩咧？即係我哋講緊嘅係一種互相，如果係民主社會裏邊嗰種道德最上至上嘅價值就係互相尊重咁樣嘅啫。當然以前嘅價值會即係最高嘅價值就係即係傳宗接代，咁所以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即係三妻四妾嗰一樣嘢。即係如果係咁嘅時候，咁又點咧？咁於是有啲人會話俾你聽，喂，我同性戀都有好多唔同嘅模式走出嚟，甚至我唔一定係淨係對同性有情慾嘅喎，雙性戀咁點咧？但係佢喺嗰個裏邊又俾人壓迫咗，於是又有一批性小眾裏邊嘅性小眾走出嚟。有啲人就話，即係你哋所謂嘅正常嘅嘢，我真係唔正常㗎，即係比起人哋嗰個。即係人哋講嘅所謂正常，咁但係我唔正常係點啫？唔正常我唔可以做人嘅咩？我唔可以選擇我用我唔所謂嘅唔正常嘅方法去生活嘅咩？我中意 SM 嘅同志嚟嘅喎，咁又點啫？咁我都係可以繼續生活嘅，即係等，於是會越嚟越多性小眾走出嚟，就因為佢哋往往會有一種理想化嘅一種性表達。其實呢種我就係想講呢種理想化嘅性表達咧，其實都可能對好多人造成一種壓迫。於是你睇翻個 history 裏邊咧，性小眾裏邊會有性小眾走出嚟，又有再性小眾，又有再性小眾，永遠小眾裏邊都有小眾走出嚟，就係可能我哋太理想化一種對情慾嘅表達，會覺得就係有一樣嘢係一定即係會係咁。咁所以我最後 propose 緊嗰一樣嘢就係，喂，講緊嘅係其實喺整個討論裏邊咧，本身往往係咧有好多人咧嘗試 set 一啲 rules。喺一啲道德高地裏邊，即係其實可能一啲所謂女性婦女團體，即係佢哋都係一個道德高地裏邊去講嘢嘅。佢哋唔會處理自己嘅慾望，而係純粹好理性咁啊。其實兩個人只要好即係對等咁樣相處表達，咁咪一個最理想嘅狀態咯。其實係好理性去講嘅，但係講真，我哋人嘅慾望裏邊有好多非理性嘅部分，有好多講真自己問自己就知嘅。即係有好多我哋自己有陣時都會覺得啊，點解我咁諗嘅？有啲變態嘅一啲性嘅想法嘅。我唔係話呢啲變態性幻想一定要付諸實行，即係要俾佢付諸實行，因為我哋基於一種即係唔傷害其他人嘅互相尊重。但係呢一種咁嘅性表達其實係要出嚟，
如果唔係嘅話咧，透過一種壓迫咧，即係透過一種壓抑，你如果精神分析嚟講咧，我哋壓抑咗嘅時候，一定會 return，我有 return of the repress， 一定會另一啲方法 return 出翻嚟。而嗰種 return 可能係一種好破壞性，甚至我哋因為有陣時咧，我哋點解會有咁多咁非理性嘅情況出現，又會解釋唔到，但硬係即係不斷去 hurt 到人嘅咧，就係講緊嗰個 return of the 或者 hurt 到自己啦，有陣時就係嗰個 return of the repress， 我哋不能處理。跟住就 return 到一個情況，就係佢用咗一啲好唔能夠知道係乜嘢嘅方法出現咗，但我哋又唔想處理佢，因為一處理嘅時候咧，就會涉及到內心裏邊好深層自己解決唔到嘅一啲問題，咁樣。即推翻個本源。係啦，你一係就逼你推翻個本源，一係你就唔處理。但係有陣時推翻本源咧，對於你嚟講咧係好困難嘅，有一樣嘢，因為你要處理緊你自己內心裏邊最深層嘅一啲可能無論係恐懼啊，或者一啲慾望啊，你自己理性上邊，即係我哋所謂 consciousness 裏邊不能接受自己嘅部分咁樣。咁所以於是有好多好理，你話俾人喂，其實你咁樣做好唔理性喎，或者無端端人就唔知點解好憎一個人咁嗰啲咧，其實都可能係一個 return of the repress 嘅表現，即係佢刺激到你某一啲嘢，可能刺激到你一啲童年陰影，佢好似你以前虐待過你嘅嗰個 miss 咁，即係嗰啲有啲係有咁嘅情況咁樣。咁於是你無端端憎佢，你話點解好憎佢啊？你叫佢處理呢個問題，佢又唔處理，硬係要好憎佢咯。即係有陣時真係會咁樣嘅。咁所以講緊係會唔會其實我哋反而要做嘅嗰一樣嘢就係我哋要鼓勵一啲嘅人去表達佢嘅性慾望，表達同事實上嘅神唔同噶嘛。即係而且我哋嗰一種嘅表達係可以幫助到好多，即係所以我臨尾就喺度講話，會唔會係我哋即係而且喺呢條成個人審嘅討論裏邊咧，有啲有藝術家又出過聲，有文學家有唔同嘅人各類人去出過聲，但係真正喺裏邊俾 censor 嘅人，或者就受呢個 censorship 影響嘅人咧，係好少我哋 invite 佢出聲。例如講緊嘅係即係我用從一個鹹濕仔嘅角度去討論人審有冇咧？其實係冇噶嘛，好少係話我就係一個鹹濕仔，我就係中意睇嗰啲俾人 censor 嘅嘢啦。咁樣，不如我哋揾嗰啲人，或者我哋自己化身為嗰啲人，用嗰啲角度去到講人審，令到呢啲即係被壓迫，即係甚至喺個討論裏邊被壓迫嘅慾望去到發聲，令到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其中嘅第一步，令我哋正視翻自己嘅慾望，而唔係去到規範化佢。咁樣咯，所以即係當然係一個有少少一種面對翻嗰個真實。係啦，面對翻你自己嘅真實，你自己就係有嗰啲嘢喺度㗎啦。即係又唔係淨係講話嗰個叫黑暗面，而係你人就係天生就係生成咁樣㗎啦。咁可能大家又可以涉及多啲一啲即係可能宗教上面嘅討論啦。即係嗰個我哋究竟所謂嘅，即係我自己一個基督徒，我自己其實一路都有掙扎或者思考嘅嗰一樣嘢啦。就係講緊人嘅所謂嘅原罪係咪就真係生出嚟嘅嗰啲所謂陰暗面咧，或者係嗰啲咁嘅慾望咧？我又覺得未必係嘅。我哋嘅原罪反而係可能有陣時係我哋唔承認嗰啲慾望，唔了解自己，以為自己係可以好乾淨。咁耶穌嘅嗰個救贖就話俾你聽，你就係污糟㗎啦，你救唔到自己㗎啦，你永遠都冇辦法潔淨㗎啦，所以你要靠我啫嘛。即係其實係咁啫嘛。於是我哋靠佢嘅時候，就會盡量去面對自己，盡量識得同自己嘅嗰啲陰暗面相處，盡量去到我自己分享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嗰個信仰上邊就係我可以識得同自己相處，可能即係人嘅高高低低，或者有陣時我係有一啲唔好嘅諗法，甚至係我有妒忌心，我一定有妒忌心㗎，即係一定係有㗎。咁但係我點樣去到同嗰啲妒忌心去相處咧？我妒忌一個人嘅時候，我係有嗰一種妒忌嘅諗法㗎。但係我點樣唔係壓迫佢，唔係壓抑咁簡單嘅，我去明白到自己就係一種妒忌。咁我點樣去到疏導或者處理啲妒忌，甚至將啲妒忌係有妒忌喺度係啦，面對佢點樣咧？呢個我就係覺得耶穌嘅救贖就話俾你聽，你要不斷。即係你唔係好㗎，你到死嗰一日你都唔係完美嘅人嚟㗎。你永遠都係即係耶穌係好，即係嗰個完美嘅目標係好遠，不過你就係朝緊嗰個方向走，佢救緊你啫嘛。即係嗰一樣嘢就係點樣去到面對自己嗰一樣嘢。頭先你講起呢個，即係你喺個文最後講就係你話講佢嗰啲鹹濕仔出嚟講起，我諗起最近有套電影《單身男女》就話10個男人9個衰，9個滾啊之類咁啦，只一個係諗緊啊嘛。我覺得其實係某一啲去講出實際，你頭先講嗰個人本身嘅真實面，雖然未必完全100%係
正確。但係其實有啲題材、電影嘅題材或者內容都係反映緊，即係剛才你睇嘅。